港開車，15分鐘後，你預備我3個字又到大龍街。同埋經紅隧。到咗再影相俾我，唔該。去到大龍街嗰陣咧，就會有一位，相信大家都知邊個㗎啦，又係佢，係邊個咧？大龍街先講啦。咁啊，記得訂閱我 Julius Caesar 喎。
石梨大雄街。
鑼灣啊嘛，係咪？唉，安任啊而家。咁你有冇坐過936啊？純粹想知。有冇啊？你有冇坐過936㗎？就係今次去邊度啊？衝紅燈，我衝紅燈，哇！但頭先架車，頭先安任嗰度及個佬衝紅燈，係。而家安任少少夠喎，唔好咁多。陣間幫手記錄個佬咩好啊？喂，衝紅燈首先我預留咗，可能你要坐隔離你，因為我一定要逐實個 cam， 我後面呢度話預定個隔離席俾你，即係講緊隔離杯夫就隔離有竹花透嗰個離，你知邊個㗎啦係咪？咁我先係。咁你睇過咁陣間先講啦。你合唱團音樂會你係全合冇嘢啦，冇嘢。陣間先講係。喂，陣間主要講2008同埋2008主要講，順便講我哋嚟緊啲節目，同埋話晒你應該都係第一次入去，即係中入人。而家石蔭道，喂，係。咁你細佬要唔要做 concert report 㗎？想問。冇嘢，唔方便講。應該就咁。嚟緊，而家多唔多人睇936啊？喂。咩啊？即係兜唔使飲先得。你通常點樣？你點樣翻工㗎？邊條線段地鐵？我之前都影過條劣質版936，而家係優質版936，係。同埋試過有一年因為疫情先至10月尾話要跑渣馬，佢平時都係呢個時間跑渣馬。唔係取消咗，因為我係用考10月渣馬嗰年嘅格局去計，喂，即係今年渣馬嘅賣行者係本身11月，所以係啦，即係你知今年發生咩事㗎啦，我都唔使講。不
過唔計呢單，不過同埋你哋馬拉松毅行者你都唔會拍㗎嘛係嘛？咁呢？你都知香港交通，而家香港巴鐵迷，你知巴鐵迷界發生啲咩事㗎啦，係嘛？唔計某鄭都仲有好多嗰啲巴鐵大啊，係嘛？都做好多衰嘢。咪未開啫。好似今日紅隧有好多個巴士迷，全部行晒喺行車路，跟住我去咗維園，跟住維園都已經少少，好彩維園嗰邊冇咁多個秩序冇咁差啫。係紅隧真係動物園㗎啦！我陣間我哋都會經紅隧，都成日㗎啦，佢哋硬照擋㗎啦，紅隧好多都打專屏啦而家。而家打專屏，下個大龍街㗎啦，好快。而家呢個和宜合道，跟住陣間會轉石梨路。下個站就預備㗎啦，大龍街㗎啦，好快。你推咁埋啊！嗰隻，你橫掂都過唔到，你唔好推咁埋啊！車頭，你知邊部機㗎啦？今次。啲鬼人佢啲差好足啊！都唔理㗎。上。都等你啫。嗱，預備啦，大龍街轉入㗎。等你執埋都唔夠交百款啦！你知邊架？你知邊部㗎啦？今次用。全世界最好揾嘅隻咩？高出嚟咪64粒咯，真係。入去。咁我講過有個人陪我嘅，咁係邊個咧？今次係 Very Republic。係啊，冇錯。今日係而家連行記都有佢，呢個巴士行記唔係地鐵行記嚟嘅，記住。咁今日係咩日子啊？今日跑渣馬。係啊，咁而家係介紹個頻，而家係又係介紹自己嘅時間，可唔可以講下今日嘅片啊？想問。今日。今日係我呢邊片定係你啊？哦，你啊。我呢邊今日就會播一條城際片嘅，就係嗰個新城際。不過今次就係冇咗，即係企喺個
企邊度？企車窗位面。幾多錢啊？好似係跟翻二等座嗰邊去收。咁我哋再介紹多幾個節目俾大家。冇錯，呢個鐵路頻道而家連恆記都進軍埋，不過好過某正啦，係咪先？啲恆記，同埋橫掂而家係拍恆記嘅時間，咁啊梗係介紹多啲嘢俾你聽。第一樣要介紹嘅就係點樣？就係日期快咁樣整出嚟。嚟緊2008要再嚟。Frozen 嗰個係諗住連埋嗰個荃灣線一齊做，係兩隻有個比較咯。係啊，咁啊，都係我咁啱影到嘅啫。係啊。仲有幾個節目介紹，第一個介紹嘅係呢個英文，我哋之前有條未出嘅片，應該我哋睇下我哋幾多片係我哋一齊嘅。同埋上年跑渣馬田直圍白頭嘅，我有計劃整我有計劃諗住整復古版，我唔係個嗌價整一個新版，我陣間去上下再 brief。咁再者就位呢個位之前嗰啲咁嘅嘢讀㗎嘛，咩著香兩著咁樣。又轉咗手呢我諗我哋依家可能做得住下嘅。你之前嗰啲要黐筋，一嚟你又貴，二嚟你又唔走腳，咁佢係咪先？係佢做淨係做呢年啲人啲生意咯。係咯。不如講下上年2月9號嘅934啦，而家就咁上年2月9號嘅934咧就係10點幾先影。我今年係調翻，今年8點幾影，因為西九龍走廊嗰邊塞到爆炸。我上年係再加條東隧，同埋我上年係2條得嚟，仲要好遲先出發。你開翻出睇翻嚟仲好啊！所以今年我係旺啲添啊！今年出睇嚟嘅嗰個，你近巴士呢啲巴士站係最好嘅。同埋旺啲嘛！一定旺嘅咩？咁上年934係講有啲咩 BGM 啦？你開我哋934唔該。呢邊934。934。講唔講57M 啊？我哋講唔講？你私聊你係好我走過出下，應該陪我走過出下秋冬嚟嘅。未有都話咧有個廚房入邊咧。你幫我個撳落去。你打呢個表入去。佢再下即係做嗰啲乜嘢？陪我走過春夏秋冬。唔係先來啲，佢個火唔夠啊！呢個係。
火唔得啦呢個。馬七 M I 八 I 好嘢一火。個 I。如果明火就好啦，好似係我錯就好正。不過有文火應該有啲微辣辣嘅效果出現，冇嘅完全。你落酒落去都唔着火，你諗下。啊！你都知628 I 係發生咩事？唔知咩事啊？因為628 I 嚟嘅，628 I 係咪香咗啊？呢個628 I， 但係咧好敏感嘅，我話用呢個點解628？因為628關頭。係啊，628 I 其實佢已經有繼任嘅，其實佢有繼任者 SD 同埋。628 嘅，我俾628 I 係呢個628 I 你發現你知唔知幾多人嘅？你數啊？其實628 I 我講過咗第一間嗰間梁傑華啊嘛。其實628 I 就係呢一隻，因為5蚊幾嘅都。你開唔開其實我知道佢哋689嗰啲已經係今年舊年4月、6月尾嘅，今年5月尾到咯。嗰時我臨考翻我嗰陣時先知。比較獨立啲啫嘛，喺香港。527 M 啊。玩些嘢。咁628其實咁今年咧就I 嚟嘅呢個數啦，做啲嘢先數。係名副其實2406，咁有240628，我俾你見到定係算25好定24好而家？講25未啊？你講。呢個可以，呢個波都唔緊要。啊25就係呢個。就係咁25年咧，我哋係有計劃咁，因為間嗰啲學校同樣地都係將軍澳啦，同埋同樣地都係呢個時間搞。再者嗰日係有台生日，咁所以我係有計劃成 A 即係24628加25628兩間學校再聯成一個人，點樣聯成一個？佢生日手勢。但係結局咧，呢個結局點啊？邊個搞成㗎？係隨便講佢全名啦。係即係呢個628 I 其實628 I 係1123嚟嘅，但係你話SP10咧？掟呢種酒咧，點解啫？我爭下。
可惜地，我當日因為一個 AI 講座要去，所以就冇去聽。哦。其實我都想去聽，但係屋企人要 AI，咁咪 AI 啫。哦，義工人咧。係啊。終於同到佢老婆一齊。邊條行記啊？你估下？你頭先見到嘅。哦，街市嗰度。我落課啊嘛，你真係冇辦法做。呢隻歌你知唔知咩嚟㗎？3分幾個係你做呢行係冇衰嘅。係夜晚先落課。即係你哋瞓緊覺嘅時間，佢已經做緊嘢㗎啦，已經紅水。係㗎。所以佢冇辦法㗎呢啲時間，所以。係㗎。未過紅水，過紅水。預備女，大聲呢個今次可以大聲。佢冇話佢都唔想嘅，佢好想嘅。係咯。你都佢唔想返啲瞓。幾靚喎呢個老公。落雙蕉喎。邊間嚟嘅？啟德啊。係啊，啟德嚟㗎。咪幾靚喎，望出去好勁。呢個？都要。呢個真係1比100幅，比150幾。仲要包括我師弟，勁啊！而家係演員都出嚟話 SP10 整得好。SP10 係628梁記華小學事件入邊唯一一條獲成功嘅片。其實括弧因為呢個 project 係由27號買起標。點改先得㗎？咁就係你政府中會我落咗先啊！咁就點改先？大佬真係228I 你知㗎啦。咁 II 咧就係我估啦。你政府中會俾我落得㗎啦，呢樣。嗰兩條係金鐘俾我落得㗎啦。你想飲熱咁樣知多啲人，再多啲。佢可能隧道口啫，隧道口可能就隧道口。有啦，而家出咗啦。93㗎，先93喎。係馬拉松，第二個係啦。咁934個 YKF 就係同我哋208係相關，因為都係仲要一模一樣貼一半。世界改深網道，東京世界西九龍站。係啊。因特別交通措施，現需改道行駛，不便之處，敬請原諒。Dear passengers, this bus will be temporarily diverted because of special traffic arrangements. 唔係啊，紅隧唔緊要啊，紅隧落到車啊，反而。各位乘客，因特別交通措施，現需改道行駛，不便之處。金鐘道都有。咁得啦，有金鐘道啊，呢樣係。有時間，有時啫。緊要啦，最緊要佢差幾啫，差幾上面都有啲餅乾俾你撳下，差幾多都。揾錢解釋自己問題就冇問題。最緊八達通有錢。我睇佢點改，如果嗱照呢度改咧，就改深旺道東京西嘅東京街西，一路934西其實九龍我係特登編呢個 BGM， 因為我仲要行荃灣大會堂。佢應該唔行西隧。咁佢唔行西隧。另外有934之後咧，有冇啲更加勁嘅記錄？有。即係我哋可以。74公啩。金鐘道落有
74S 開如果你穩陣，你開不過就你開我74S 我喺你怡和街琴日你開其實都得哦喎。呢啲我熟呢啲。覺得佢係咪74咁我問啦，咁你都應該知超常你佢應該唔74S 咁74你佢掟我因為74S 我係加片名效果新旺道東京西街。 74S 個片名我係放特別嘢落去，然後仲有啲更加我哋幾點 record 嚟㗎嘛9點半好似。 ？9點半 record 得。後邊有呢度佢應該話係呢度。大聲一格。我都知佢哋話好騎，真係好騎係呢度。就算屋企都冇車嚟㗎。哦，呢度咪即係上次我哋去當體育館嗰度啊，係。 WeWork 都冇嘢行。最後片名我太細啊！嗰個呢個係啊好窄啊！佢仲細過屋村商場。嗰個唔係掂嘅。阿朱老師咪住呢度。啊。唔係，同埋係佢細到仲細過屋村商場。係咯。咁話新鴻基商場嘅話咧，真係。呢個廁所得。啊。呢個廁所得。咁啊爭好遠，呢樣爭好遠嘅又啫。咁又真係爭幾遠嘅呢？係咪老公？呢樣真係 con 嚟嘅真係。係咪老公？你覺唔覺得？啊。廁所得。啲新鴻基商場最出名就呢樣嘢嘅啫。咁啊係。咁你覺得？反而馬鞍山嗰度唔好得，係新鴻基。嗰個唔得啊！嗰個係咩？恆隆嘅恆隆嘅好似係。恆隆啊係啊。係咯。恆基嗰啲嘢，都係恆隆啊。恆隆嘅嗰個好似係。係咯，掟呢度走。恆隆啲嘢爭啲嘅真係。嗯。佢掟呢度走。你望到嗰度啦，就撳多再撳多幾深嘅，我撳合長期嘅見唔見？我撳，你見唔見有咩啊？出邊嘅 F 跟住有冇4-5分鐘到？你中意計細嘅。你估下我哋用嗰啲咩落去？啲藥係機。我哋除咗用日期法之外，想買嘅，我覺得幾好。 3-4分鐘。好就呢條票，跟住咧，而家為止咁計細，跟住之後行紅隧方向啦，而家係行紅隧方向。係啊係啊係啊，行紅隧。行紅隧嚟㗎嘛？真哦，堅巴膠，仲有個鐵膠喺我隔離。幾多分鐘啊？條片我特登用呢隻。
啊，係嘛？所以即係我哋嗰啲好得意嘅，你成班即係會日日都有啲好得意嘅。呢個每一得意嘅嗰啲班。嗰日邊個大炒啊？當你日睇到你就唔覺得得意㗎啦，有啲死真應該我炒啊！仲要咁多假啊！嗰日只有咩剩嘅？你就係覺得就做咩啊？有咩啊？有咩啊？呢架又點啊？有呢架咩事啊？所有邊啊？一拖翻嚟你哋睇㗎啦嘛，係嘛？拖翻嚟嗰係你哋第一個感覺就咩咧？哇！8點幾都塞，不過呢度塞都好㗎啦。我有嘢做有我舊年係就會用啦。塘尾道嗰度，呢度舊年係再遠啲。所以你話你呢段一定要時間嚟嘅，越夜越熱鬧嗰啲都好。慢流。跟住嗰個時間啊，0815啊。咁790咩而家？講790要講瑞士點講飛機啊？你有講飛機？講飛機，LA738其實冇錯，都係日期法嚟嘅。不過咧，雙日期法有好多種，就其中一種咧就係拍同出嘅，即係嘅表演。LA738其實係出 show 嘅，佢哋上次機場出 show 咧嗰陣時，我就喺英國啦，兼我29號嘅晏晝咧先至由蘇黎世飛翻嚟，而且嗰日仲發生咗一件好想喊嘅事。我同保守派咁又係，咁係真嘅呢個。包括梁乜乜，呢個我唔否認。梁卓。行啊！頭先見你。其實我嗰陣時都真係唔明，嗰陣時係同保守派最大交。呢度應該係警車同你開㗎啦，應該。係啊。咁嘅環境。開咗啦，已經。都好對。本來唔得㗎嘛。咁當初其實你對保守派點啊？呢度直過中環。你嗰陣時候你都有，嗰陣時候係多唔多人對保守派唔滿意，包括成經呢地方啫嘛，佢唔會有暫停嘅嘛，因為平時936都冇。但係有啲人其實都對成個保守派都唔滿意。233有啲咯。其實我就兩個姓梁嗰陣都我都好滿意，係邊兩個就唔方便透露啦，橫掂都過咗去啦。咁嗰陣時候我邊有時間搞 IS 嘅？嗰陣時候甚至我講我會連蔡卓妍都要當係同黨，你覺得點啊？嗰件事？蔡卓妍都當嗰度。當係同黨。知唔知點解？蔡卓妍你都覺得？當時唔覺得，但係佢自從電話滋擾單嘢之後咧，就無論係支持鄭盈希本人、支持鄭盈希同反對鄭盈希陣營都一齊抵制佢。所以佢而家係鄭盈希同反對鄭盈希。未整好啊！有排整啊！仲有排整啊！兩黨街佢呢一帶真係有排做啊！如果你話呢啲嗰啲就係假音片，打緊咩假音片嘅真係。你話邊啲人係啊，埋呢啲啊！我覺得知啦。係喎。因為兩邊都爭，全部都係。啲保守派好似話。唔係，如果用 Felix 嚟分解啊，佢兩邊都係搞啊嘛。可能對比當日佢成嘅當初一個反 Felix 嘅支持 Felix 嗰邊咧就。
開唔到。日日都開到嘢啦，佢講。唔跑就開唔到啦。即係隔離嘅佢就升跑佢跑咯，咪跑到嘢喎，但係不要跑啦，咪。打支跟住咧，跑反而開唔到。因為我當初係受惠於你開嘢喎，咁跑完全馬之後話開到嘢喎，見到啲先諗住，咁係咪應該繼續跑咧？冇錯，都冇諗過我都會成為跑佢跑咯，嘅一個成者。由此可見，佢今年搞我2單好重要嘅事情，包括綠葉，包括唔好講學校，邊2樣嘢？同埋佢掟好快嘅呢呢2樣嘢係我相信我哋反正同反賽亞都最重要嘅2樣嘢。佢淨係改路啫嘛。雖然後嘢正個都爭。雖然成日掟出去咧，第一個就正嗰個依家都係去到銅鑼灣嘅啦。佢行邊條門街入？佢呢單嘢一轉咪田螺街咯。呢單嘢其實佢你睇下摧毀咗幾多？對面岸咧，即行緊對面。其實嗰樣嘢係我哋個朋友其中一樣最揾到 feel。你係 SP 10幾多？即係另一條 SP 10嚟，即係我哋損失咗幾多？得唔得？明唔明啊？係。我呢啲。除咗呢條之外，仲有冇其他？原則上，除咗呢啲之外，就不如講下628再嘅入嘅11、23啦。就因為好似講咁多11、23就最好呢段時間都講，陣間唔想再講。11、23就叫做係呢度，我試過有一次長鏡長屏嗰度，無線我都當長鏡咁嘅。呢個336重演啊！咁跟住就講11、23、121同埋英文系列呢個。11、23先啦，11、23就係呢個咩咧？1、22至1、23咩事？即係你係去咗開唔開嗰邊？呢個學校合唱嘉年華就今日真係要過橋刺海，因為呢個方向影響得最多，好多嗰啲9幾幾全部要改用呢度。呢個時間已經最好㗎啦，即係我舊年依家先做太子。所以即係獅隧、紅隧，即係大隧，即係2號幹線，我即係行紅隧嗰啲，我2年前搞咗啦已經。今年主要我諗緊搏唔搏970X。但係話970，再者可能我紅隧先上，再者可能我即係油麻地做
影乜短，可能即係短距離嘅覺得你唔太長，因為我全程都搞唔到嗰啲，我應該都係想要個路段。話晒佢哋唔會話晒西隧都話，同埋你話西隧同埋你話渣馬嗰度咧，呢個時間係最黃金㗎啦，全個。你幾多？你有冇睇過人哋行？有冇幾年之間行嘅呢樣嘢？好多年前有，但係我鐵路多。第幾次玩行嘅？我都玩咗好多次，巴士我未影嘅。睇過都有幾條嘅。呢條係你嘅 number 2整出嚟嘅，呢個就係一個我仲要兼任巴交。兼任深圳電交，我幾邊都要兼任。我仲要ISC 交巴。其實我點解唔去粒巴交界就係因為我要靠呢啲行記去做 ISC 嗰邊生意。話晒 YKF 啊嘛，我其實好想，我唔係諗住整行記咯，永遠咧行好多嚟緊2月，呢個112、113，我哋上回講我哋成功啦，跟住最近咧，我喺好多嗰啲。IG view 做出嗰幾日，點解？啲人推薦。唔係佢哋，唔係我拍片嗰陣，我係成日都要去地方鋪頭。嗰日點咧？8點幾啦，做將軍澳出發。點解要將軍澳搞啊？點解要揀將軍澳628咩事？628你最初係628最初係將嗰個揀啊嘛，有冇？係啊，又翻嚟同我話凌晨先睇完幾部。係啊。依家就陸續有啲，依家就口手嗰邊嗱，你見唔知否正係咪喺入邊咧？佢今年有跑10K。睇下會唔會中獎咧？想問。即係佢跑呢啲鬼咁樣跑，邊會鬼用咩口咧？係。正要跑呢跟埋跑，我喺隔離跑佢用。咪係咯。唉，真係，如果咁都見到，你覺得會點？啱。不過算啦，呢度咁多人嘅，啲人同佢好似樣嘅嘛。唔爭同人講，我之前有個游泳教練咧，我方係好似嘅，嗰陣時得嚟佢仲係我老 best，知唔知咩？邊個？嗰個好似鄭盈熙嘅游泳教練，嗰件垃圾冇跑。今年有冇見到嗰啲垃圾？係有啲跑完啦，跑完啦。可能10公里嗰啲嚟，有啲可能。想唔想跑10K 啊？10K 跑晒。我覺得。我啊，係。渣馬10K應該有啲組係早啲遲啲起步，或者我都係想跑10K嘅，或者有啲人好似我咁大去跑。嘅東區走廊幾多人？留名定我真係等佢衝線咗，我先去維園啊！你知233咩東㗎啦，係嘛？呢個6月28日咁啱得咁巧，係咪名副其實嘅628 2.0啊？而家咁應該係呢一邊太古廣場，佢會唔會喺個或者金鐘道？你太古廣場坐得金鐘道啊？中銀就冇啦。我真係忍唔到啦！而家咁呢個形勢，佢，唉，我哋兩個都心中有數啦。維園道咪興晒，係咯，金鐘道落都得。哦。點樣裝時間？去太古落咗嚟，而家中環賣落行好遠。一係你就怡和街落。哦。怡和街琴日嗰陣點？怡和街咯。好。又唔知你點樣開啲飯啊嘛？係啦。唉。
解我呢個62佢上次搞到我冇乜可以講校名，影唔到嗰個梁建華先話叫咩啊？嘅合唱團所以你個11、23嗰啲咩？蛇來隻眼咧，好似我真不知道擘所以11、23我其實當初你都我講過㗎啦，我當初影我緊其實你緊唔緊張先當初？當初係知道我要影，有冇？如果我唔知，其實如果你當初我好唔想見到佢，係咪？628係我唯一一次完全為佢而備233。之後咧1108713我太遲報名，兼我嗰日要上網課。1101我仲有2日要 UT， 我仲有 UT 可以做藉口。然後然後12月29號我入咗 camp， 都幾好啊！嗰日入 camp， 如果我唔入 camp 見到姓鄭嗰個，我覺得我會點啊？我會咧，仲要喺我嗰度，我屋企附近舉行。我到時我會寧願去沙田，我會留，我寧願我嗰次喺沙田度避難，你覺得點啊？如果邊有上廣州，我真係想上廣州嘅。唉，諗起想嘔啊！想唔想嘔啊？聽到呢個消息。再唔係我陣間博條788咯，話700幾嗰啲，跟住我南灣半島我再揾方法走。但係預陣間一定，你預陣間一定一個，你要預90分鐘陣間啲。我希望可以頂得住，其實都 OK 嘅。如果喺永光有樣嘢嘅。咁啱得咁巧嘅，姓鄭嗰個咧，有冇搞錯啊佢？點啊？點啊？今次想我寧願一係我就陣間揾條線過柴灣避啦，就避開佢衝線嗰啲。同埋佢一定唔會上線喎，呢段時間佢9成9唔會上線嘅喎，例如，我寧願佢變肥佬，跟住唔好再嚟跑啊，啱唔啱啊？夠膽！如果佢同某間學校嗰啲 music teacher 一齊跑啊，你覺得會點樣結局？一齊唱衰。唉，係又翻嚟維園，我維園凌晨先影完，跟住頭先維園咗去沙田聽咗沙田，一日來回呢啲地方。不過你做巴士的士嗰啲，不過你嚟緊做司機都預咗要咁噶啦。因為 A 記先係前面聽到。啱啱借完架巴士啫。A 記先係。唔係再前啲啊！呢個七人車啦，呢個。哦。呢個裝七人車嘅。係啊。呢個裝七人車幾多錢？有啲行東隧嘅咪照行，但係有啲即係另外可能車啲大佬過去啊。因為東廊嘅問題。車啲高層去啊。叫佢停停車，我哋兜兜唔該。呢個A 記車。今日真係全香港最大嘅啦，呢樣嘢係咪？都有兩句嘅。街馬街馬改道嘅790咧，其實我叫628牌，其實係叫628號啊，應該係。哇！姓鄭嗰個如果佢陣間一個站我位頭咧會點？我
個站嘅。bababa ka sana. Yung Miyagi ako.冇啊，好擔心我，好擔心。係啊，你會唔會去跳 Ako 樓？ kasi inabangan sa'yo. 我寧願搏條東路，我寧願搏788。First time Tay tayo eh. pumunta. 中山嗰個女，中山可以見嘅。為佢啊，其實呢次為佢搞到輸咗睇下，今次再為佢先馬拉松終點會好 Ano 錯。 ko na 啊， 360 去 mamaya. 警察部㗎嘛，係，好彩你嚟啊！如果唔係，幾多啦？啊， May ano kasi to. 我最好嘅就係係啊陣間佢應該翻出嚟，應該唔會經我個路段。係。佢試過同我最接近嘅永江點樣咧？佢喺呢度，我喺嚿咁樣。我嗰陣時候要咁樣去呢頭咧，我係要兜後邊，要個 U shape 咁樣過，為咗避開佢。你覺得點？咁早車啲大隊過去，但係你覺得點啊？如果去榮哥，你會唔會去？點解而家上而家佢依家永江係咪上定去先？而家咧，其實正確應該叫石仔嘅。係。佢衝線佢走我先夠膽過嚟，好似呢個628咁。 Iba yung ruta nila. 因為咧呢一堆嘅唔算咧，係搞到冇人，搞到嗰樣嘢冇人做，係咪？淡定啲人。你係唔想見佢？係。嗰628就係為咗要佢結局啊！你知唔知結局冇咩？保齡球成1，喺呢度啊，喺香港。仲有嗰樣終極肉痛。合唱團。你覺得嗰班細路係？你覺得嗰班細路嘅好，人哋就整個好嘅，人哋就唱個 good show 出嚟，但係有個人咧，你覺得628個表演係 good 定 bad 啊？佢哋唱得， good， 但係咁快跑完。如果啲唉好彩，而家係全好彩佢冇，我好彩佢冇喺個台度污染。寶馬全馬啦。如果唔係喇叭都分分鐘有嘅。佢喺個台度做得出嘅，我哋唔知咩。永江都唔知永江都1101都已經係呢個溫床嚟㗎啦，係咪？最啱㗎啦，最啱使㗎啦，1101。諗起1101嗰段喇叭咧，在場嘅大群成員全部都有樣嘢共同嘅，就係所有人都覺得好嘔，就係所有人都覺得好嘔心。你覺得點啊？我當初望到個喇叭表演都想講，我為咗同埋如果有喇叭呢樣嘢打底咧，我當初係唔嚟好過嚟，所以我唔想嚟。我當初仲有 UT 做藉口，亦都係最大，亦都係真正最大嘅原因。但係有呢樣嘢加持，我更加唔想嚟。爭好遠啊，攞我好彩嘅就係我唯有靠我仲有送零食啫，下次我連零食都唔會送嘅，講明咗先。即係咧咩咧？我其實大食會嘅零食咧，我仍然有提供㗎。但係咧，其中有個人有份食，你知邊個？係。唉，628就乜都冇，1101就我送埋零食俾你哋。你睇下邊個？你睇下佢哋。點啊？蘇文，呢個合唱團，唉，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個結果。而家8點幾，如果你呢度落，你可以睇9點，我跳個車咧先衝線。再唔係嘅，我諗緊陣間好唔好翻嚟呢度睇衝線？我諗都有2選擇，一係就翻嚟，但係你要忍住聖井嗰個。呢度咯，喺呢度，聖井嗰個聖井嗰個10K。一係咧，就影另一條軌道，完全避開佢，你揀啦。你要影衝線？你唔使影你想我等一陣先，你要下個站落喎。你如果揀咗呢個決定，終點係咪喺雲苑？因為我一定要，因為個問題就係部手機係我嘅，我一定要睇到港澳碼頭。一係咁，我俾腳架你，陣間同我
仲未試過坐喺嗰條。下個站你即刻落車去維園，翌日9點鐘挑戰組字標，有冇想唔想做？做一做啊！如果做嘅，你會係你下一個站離開，然後陣間我去港澳碼頭，我一定做到港澳碼頭㗎啦。嗱，你下一個站離開，好。由於呢個突發情況關係咧，你暫時離開先。而家我哋會兵分兩路，我會玩到港澳碼頭，因為我唔想炒行記啊。同埋大家電聯啦，下個站開始電聯啦，我哋。你下個站你要即時離開，因為我哋而家維園。其實你應該做一個站離開，已經遲咗個站。有嗱，聽住電嗱，如果我撳個掣之後，我電話必須呢個突發，我哋講好咗突發先。我腳喺你度嘛？係。你用我支 pen 嘅，我記得。係啊。得落去，我會繼續到嗰碼頭啊！而家。喂，你天落你落，你到天落你嚟緊天落你嘅好快。你要即時，你冇計啊！你要即時離開呢度，如果唔係你趕唔切。你最好你要快啲去維園。你得20分鐘嘅啫，而家。你要同時間競賽。你記住，我喺後邊，我會叫你做，我會喺後邊幫手睇住呢個情況。我會等到嗰個碼頭，去到嗰個碼頭之後，我會過嚟呢邊大回合。因為我到時就唔驚㗎啦，有勝者一個，有勝者一個，我哋會揾方法出嚟。你攞車嘛？你去前邊先，你去前面車頭，我確認我哋落車先位。車頭。OK， 好，你而家落車先，然後你最好跑，你最好要跑而家。你呢度已經近灣，你而家喺邊度啊？好，而家近唔近銅鑼灣啊？呢度，你睇下邊個站近啲，然後你再去咁我哋兵分兩路咯，係咪？橫掂而家個頻線，橫掂我哋橫掂而家個台。喂，你即刻過你即刻過對面搭去筲箕灣嘅電車，如果你有嘅話，你而家即刻過去搭電車，你信？電車仲快，電車好密。如果你有，喂，你而家你搭電車一係，喂，一係就電車，一係就我視像，我而家視像操控先。你而家視像操控位，我睇住你，喂。你一係你地鐵算啦，你地鐵過去，跟住你地鐵天後你過維園，你去到終點區，但係你已經遲咗個站落，你要行喎，你有機會趕唔切9點，而家你得17分鐘，要快，你而家過到鵝頸橋未啊？嗰小溫鋪嗰度問，係咪係離開小溫鋪定係小溫鋪附近？Ngayon lang din kasi ako pumunta dito. Pero wala ka na pumunta. Doon ako kasi. First, 而家係小飲婆去到維園中間啊嘛。Ako po, lagi ako dito sa Central. Saan ka ba galing? 呢一個特你 Fogo
你地鐵你快有機會，唔係而家應該開始密啲，唔係今日應該應該密車，因為今日好多人要去睇呢個馬拉松。呢個你都明嘅呢個 demand and supply 係咪？今日呢段依家個需求好大，所以地鐵都調整咗個供應，你覺得係？佢都知需求與供應㗎啦，你都知交通界都有需求與供應㗎，係咪先？除咗物件界之外，交通界嘅呢個就係交通界嘅一個需求咯。所以某程度上呢個demand and supply都有少少交通界先能可以用。我而家都計到少少，你記住個需求，而家需求好大。你密車，你冇今次邊架車到你都好上，你上到去你快啲，定係你最好行過去嘅？你最好睇下你 Fogo 逛過去，你冇，你最好地鐵過，咁你最好讀點心。Send it a space。有時間。早知我早10分鐘講，跟住你咪早個站落咯，喂。係腳街呢度嘛？陣間我哋會見面，你喺嗰度等我啊！陣間。我陣間上環過嚟天后。我冇啊啦！陣間行記都唔影啦，會合會至少我確保我陣間可能一條船。9點啊！冇可能而家。你講唔到9點，你都照去睇。喂。邊啊？你而家你時間俾我睇。對面係隻站。定係你問下啲警察行去維園要幾耐？如果要10分鐘都，如果要3分鐘都唔使嘅，你就行過去喂。你行去維園你最好。天橋有冇得去維園？天橋如果有得去維園，你行過去仲好過搭地鐵。喂，你行過去。好，你而家邊度？你 Hindi, ang masama po kung pabalik na tayo sa atin. Yan nga, tapos anong oras na? Pero hindi naman meron pa sila. Kasabayan ko sila. 差唔多到啦。Magtanong tayo. Pasuka kayo din. This one. 可以幫手買件衫咪？死啦！都得，睇下先。Excuse me. 仲可能啦。This bus is going to Central. Yes. We don't arrive yet to Central. Yes。Okay. 好。嗱，你上咗地鐵未？你而家到咗站未？而家到咗站未？非付費區未？問你腿單字啱唔啱啊？腿單字 OK 嗎？你我都想食腿單字。星期幾啊？整個咖啡有冇？星期2咩啊？係夠時間，要40分啫嘛。呢個你要明㗎啦，呢度好突，呢度啲卡士好突發㗎。你嗰個咩？係咪啊？係有 range 㗎嘛，唔係話要9點半啫嘛。我你加油㗎啦，你講，希望你講得切9點啊！而家得10日，你到站未？仲可能呢個都會輸得，廣州地千祈唔好輸埋嘅話我都死，係咪啊？喂，仲可能咗啦，佢可能啦。唔係啊，佢話佢出街。我知啊。佢喺邊度出啊？佢喺奧海城出。奧海城哦，冇啦，奧海城叫佢搭咩啦？搭空線過嚟啦，冇辦法。佢揸車啊？我揸車啊，係喎。奧海城咧，你行紅隧啦。全部行紅隧，西隧唔得，行紅隧。喂。依家要入嚟㗎。啊係啊，佢揸車啊。你應該由新旺街、渡船街、加士居，直搶紅隧，咁應該會塞得去邊？
分鐘車程，跟住你再行5分鐘，你願意加5加2，即係10分鐘你啱啱好。你快啊！你可能要跑。最 Di ba pag doon wala namang tram? Dito lang yung mayroon. Opo. Saan kaya tayo? 入咗閘未啊？ Pacific Place. Ano po sa kanila? Kasi ako ang basta Admiralty na raw po ito. Ah, gano'n. So malapit na. Malapit na po. Oo. 陣間。Central, papunta pa lang. Kumikot para madaanan namin ito dati nung punta kami ng oo nga, alam ko na. 我628，我 Tapos sunod ko ata, ikaw alam niyo na po yung ano. 個依家基本上， Nakalagay doon sa bus stop one chai. 依家我哋同嗰啲精英做客仔一樣，大家講緊9點截標。 Tapos bababa na ako. 嗱，我唔講，我唔講。 Ako sa iyo. Oo, malapit na. Ang bus stop你記住睇下先，天后站呢個出口近先，我幫你揾埋，得唔得？ Okay, dito na po pala pwede na ako. 你知天后站呢個出口係咪？ May pinapunta. Bus stop po ba? Hindi. Pwede nga. 邊架到架車到未啊？ Ayan. 咩車？人幾幾？ Aray, anong bus stop ba ang dapat mong babaan? Hardin House. Pero pwede na. Kasi dyan naman po ako. May mga kaibigan ka dyan? Malayo pala. Dito po ay masakay. Hindi. Ikaw po sa sumasakay. Hindi, first time ko pumunta dito. Paggabi po dito ako sumasakay. Pag-uwi mo. 上咗開門未啊？ Bye. Bye-bye. See you. Ingat ka din.你後日係就咁上噶嘛係嘛？即係唔影嘢高鐵你聽日後日諗住點上啊？你想咁你想幾時出啊？可能3月要唔要啊？嗰個即係啱啱好2年。係個港版國賓啊，都唔係半啦，話齋空。咩啊？係咩啊？
家邊度啊？你而家 set 定機先好冇 ？set 定腳架。喂。多唔多人啊？而家多唔多人去天后啊？但而家全部，哦，喂，越嚟越多跑手。邊架車啊？而家出咗站未啊？喂，我得4分鐘啫喎。鬼叫我今次先講。你而家到邊度啊？你可能你開始錄影先，你跟住你直行你就見到衝線區。喂，你而家開始錄影先，因為我啲詞開始講嘢啦。喂，你出到去你視像唔該。喂。你9點影完唔緊要，仲有9點半。